喺9月21號，我哋坐中港車喺香港去到深圳寶安機場，坐咗2個鐘頭飛機，好快就去到昆明嘅長水機場啦。旅行社喺機場載我哋去酒店，去到酒店呢，就係交旅費嘅餘額啦、簽合約啦、上房啦，同埋最後就自由活動嘅。團費係唔包機票嘅，但係都好抵。呢個係我哋呢報團嗰陣時候嘅資訊㗎。當其時呢係冇寫明話有呢購物點，問過導遊啦，佢就話就算有都唔會多。但係當我哋去到昆明呢，收到合約嗰陣時候呢，發覺都有好幾個購物點。第一日晚餐，我哋去咗官渡古鎮食雲南過橋米線，味道都唔差㗎，大約只係呢58人民幣啫。呢一間就係我哋第一日入住嘅酒店，睇個樣呢，好似都唔錯。但係沖涼房竟然有煙頭喺地下。第二日已經有購物點，就係茶葉。一上到旅遊車已經落住滂沱大雨，而個導遊呢態度非常惡劣，包括唔可以玩手機、唔可以瞓覺、唔可以戴帽同埋黑眼鏡，要聽佢講解購物點嘅貨品同埋盡力購買，否則會影響佢收入。一毛不拔嘅團友請退團，雲南係唔歡迎呢啲人嘅。第一站我哋去咗石林參觀，不同形狀嘅石山都好宏偉。呢一個就係彝族女子阿斯瑪化身為石頭嘅故事。去完石林，我哋就去第一個購物點聽書同埋購買茶葉。我哋都有購買佢推介嘅雲南普洱茶葉。第二晚嘅酒店呢，比第一晚差啲啦，因為呢，佢比較舊啦，同埋都幾污糟，但係都可以接受嘅。第3日去大理，冇購物點喎。我哋坐上遊船啦，去遊洱海。洱海呢好靚啊，睇下海天一色咁樣，非常美麗。跟住我哋坐電瓶車去大理古城遊覽。呢個係大理古城嘅南門。大理古城裏邊有好多商鋪啦，有買銀啦，有買手信啦，仲有呢，佢嘅街道都好闊落啦，都幾好行嘅。跟住我哋坐上呢啲呢吉普車旅泊啦，同埋呢周圍嘅風景呢都唔錯嘅。嗰度嘅工作人員呢幫我哋影咗呢啲天空之鏡。第3晚嘅酒店呢係比第2晚好好多。起碼都乾淨企理。第4日去麗江，行程好豐富，但購物點亦都比較多。第一個購物點就係賣翡翠玉石嘅地方，跟住就車我哋去賣銀器嘅地方啦。接住呢，就係去拉布海玩騎馬觀江，每人呢嘅入場費係260蚊人民幣。我哋係第一次騎馬，我哋都覺得好驚險，因為呢隻馬呢係好似唔係好受控制咁樣咯。騎完馬，我哋就去拉布海景區嗰度遊覽。嗰度呢，湖光山色，打卡點好多，風景都係一流㗎。晚餐係雞同埋雜菜煲。食完晚餐，大家都喺大堂嗰度跳舞助興，非常熱鬧。
跟住嘅節目就係夜遊麗江古城。今晚最後一個節目就係睇麗水金沙民族舞蹈表演，但係呢，我覺得麻麻地啦，所以呢就未睇晒，已經返咗酒店啦。就係呢間叫做鴻翔大酒店，佢嘅設施真係好得人驚。那行呢就好似呢個低級嘅公寓啦，咁入到去呢，嗰啲牆身啊同埋呢地板都好舊啦。上網呢 check 過去嘅房價呢，原來係每晚呢只係79蚊人民幣嘅。咁呢，佢話呢度呢仲要我哋住2晚喎。唉，嗱你睇下啦，佢個櫃呢係發毛嘅，塊鏡係裂嘅，座廁係歪嘅。個瓷盤呢係裂嘅。去到第5日啦，購物點呢就係黃龍玉專門店啦，同埋呢個係睇中醫執藥嘅。呢度就係黃龍玉專門店，我哋幾個團友呢都有喺呢度購物。跟住導遊呢帶啲團友去睇醫生執埋藥呢，先上玉龍雪山，已經搞到呢成晏晝嘅1:30。喺玉龍雪山呢，3356海拔呢，如果仲要再上高啲，就要坐呢啲纜車啦。纜車載我哋上到4506海拔。而家嘅玉龍雪山呢係冇雪，但係呢風景都好靚。呢度呢空氣好稀薄，所以好多人都要吸氧氣。因為上玉龍雪山呢，我哋呢遲咗落嚟，所以呢導遊即刻帶我哋去南月湖嗰度參觀啦。你睇下嗰啲瀑布啊、流水啊幾靚。呢啲就係我哋自費嘅晚餐啊，比平時嗰啲團餐豐富好多。由於尋晚嘅酒店實在太差啦，所以我哋決定呢自費呢搬酒店。呢個酒店呢真係好靚啊，好大，同埋好乾淨、好新，都係呢240蚊人民幣一晚啫。睇下，差幾遠？去到第6日，我哋去香格里拉，今日係冇購物點嘅。第一站我哋去到虎跳峽，睇下啲流水幾洶湧澎湃。第二站就係獨克宗古城，呢度有好多寺廟嘅古舊建築。呢度有一個好大型嘅轉經筒，要由好多人呢去推動。聽講話呢，每人要轉3次啦，就可以祈福消災㗎啦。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就係普達措國家公園，即係呢行公園啦。但係呢風景真係好靚啊，唔係一般嘅郊野公園咯。晚餐導遊就帶咗我哋去食藏民族嘅傳統火鍋啦，仲有呢歌舞表演啦，都幾精彩㗎。最後就係團友同埋嗰啲表演者呢，一齊喺個廣場嗰度呢跳呢個民族舞啦，大家都盡興而回啊！今晚住嘅酒店呢，不過不失啦。去到第7日呢，就有2個購物點啦，包括呢藏民家訪及購買嗰啲藥材，包括冬蟲夏草同埋田質啦。第2樣呢，就係牦牛工場嗰度呢，買啲牦牛嘅副產品嘅。呢啲呢，就係藏民嘅家居啦。呢啲屋呢，係佢哋自己起㗎，可以住呢幾代人㗎。
呢度就係牦牛工場啦，同埋咧博物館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咧啲牦牛咧嗰啲模型啦，同埋咧佢哋可以有咩製成品嘅，亦都可以喺度購買喎。呢個場咧就係俾啲遊客咧去購買咧牦牛嘅產品啦，包括咧牛肉乾啦，同埋咧有啲皮具都有喎，係用牦牛嘅皮去做嘅。旅遊巴送到我哋嚟麗江車站，我哋喺車站附近呢，食埋晚餐之後呢，就坐8:53嘅火車。呢啲係一啲硬臥嚟㗎。每4個人一間房啦，咁呢就都 OK 嘅，都整齊乾淨嘅。咁夜晚黑呢，呢度呢9點半就熄燈㗎啦，就朝頭早呢4點鐘呢就開返燈俾你哋刷牙洗面啦，跟住呢就開返車。到咗第二朝嘅大約4點半啦，已經呢嚟到昆明站啦。原定呢有個導遊會去火車站接我哋去食早餐，跟住呢又帶我哋去集散中心繼續購物。為咗唔想再俾佢呢劏多一筆，大家呢就決定離團自行打車去昆明機場。因為我哋唔跟呢去原定嘅行程啦，同埋又唔接電話，所以呢佢就將我哋啲機票呢全部取消晒。我哋唔受佢恐嚇，自費買機票返深圳都係700幾蚊港幣。去到深圳機場外邊已經有中港車司機接載我哋返香港溫暖的家。總結今次嘅行程啦，雲南風光如畫，值得遊覽。但係參加雲南當地團呢，雖然平，但係導遊呢以高壓手段同埋惡劣嘅態度威逼團友購物，令雲南旅遊業蒙羞。奉勸呢有意去雲南旅遊嘅朋友呢，切忌參加當地嘅平價團啦。